大家好 ,STLOM, 今次就介绍 Tiny 微影。这个白色盒。咦，有佢 logo 喎，都白色盒，但系都有佢个 logo。诶，算啦，我唔记得系富豪，不过佢个型号好难记添。B7RLE bus， 富豪 B7RLE War Edition， 我都以为全白嘅，原来都有印到嘢嘅，黐线。你见唔见到？我头先隔住个胶袋，真系留意唔到。哦，两边都系微影 logo， 跟住呢个就冇啦，一个产品编号都冇。系啦，咁今次就系呢个玩具展嘅叫唔叫附送啊？即系贵多10蚊咁买张玩具展嘅门票，跟住就包埋呢架嘢咯。咁就系呢架 B7RLE 嘅单层巴士，冇试模版啊，一架测试性嘅车仔，真系整到好似系第一次出产件产品嘅时候。第一次用呢個模具嘅時候驗收，睇下有冇問題，先至再上色攞嚟賣嘅 demo 版。咁之前三門巨龍有出過嘅，不過價值成110定120蚊，咁所以就咪搞。咁今次呢架啊貴多10蚊，即係門票再加10蚊咁啊 ，OK 咯，買嚟試下咯，同埋第一架單層巴士。个碌几顺啊？点解架样板车嘅水口位会做得好过一架完成品？发生咩事？车顶呢度唔系好清楚发生咩事啦、啊、呢度。吓、啊，今次连个电子牌都系金属部分。咦，唔系，摸下先。金属上面再加多一片胶啦，系啦，好似两嚿胶嚟嘅，系啦，窗同埋个电子牌分开两件胶，真系好过瘾，系啦，咁相信我应该就唔会做任何嘢对呢架嘢，唔会攞嚟改，始终个手工实在太差，同埋都。佢整呢架车个意义就系俾大家睇佢喺架车成型之前最原始冇任何装饰嘅时候系咩样，咁所以都冇打算特别再掂佢啦，系啦，就等佢出九巴嗰两格咯 ，number 系列啊嘛，唉，依家全部车都加得价到99蚊。即系都唔好想象到，如果迟啲连会员价都要超过100蚊先买到架巴士嘅，仲落唔落到手买？真系一咁细嘅嘢，使唔使成100蚊啊？仲要系格格都系咯，你话时不时啲乜叉联成限定嗰啲过100蚊我接受到，但系佢连啲普通 number 系列都要加价到成100几蚊一架，真系系啦，唔系太想再储落去咯。系咯，即系佢加价嘅幅度，相比起我 YouTube 呢个收入，根本追唔上，根本好难维持到。我依家个收入真系依家勉强嘅啫，再加埋 Tomica 咁。系啦，如果继续加价，真系储唔到落去嘅。系啦，冇理由攞其他嘢嚟俾一笔咁嘅车仔钱噶嘛，真系正常都系靠翻 YouTube 噶啦。唉，系啦，佢再加价真系死硬。冇呢个嘅一定。
而家望住架嘢，要讲咁多嘢，咁就算。咁好啦，今次呢架咁嘅事务版嘅 D7RLE， 好鬼难记，咁鬼死长呢个型号名。系啦，首架香港嘅单程巴士，系啦，之前一架就系台湾嗰架，终于有翻架属于香港嘅单程巴士啦。咁佢嘅介绍就嚟到呢度啦，中意就 like， 记得 subscribe， 咁我哋下次再见，拜拜。